就係我想喺呢段關係入邊，我對住佢我都仲係舒服咯。我唔想因為我隱瞞佢而搞到我同佢喺呢段關係入邊有啲嘢唔舒服，有啲嘢唔講得咯。呢啲嘢其實全部都係好自私嘅角度，係為咗我自己嘅咋。建立關係就係一樣需要好長時間去磨練嘅嘢嚟噶，即係同任何人、任何關係，呢個世界上嘅任何關係，你要去 keep 呢一段關係，佢都係一樣非常非常燒時間同非常燒心機嘅嘢。戀愛呢一樣嘢呢，從嚟都唔係黑同白嘅問題，應該係話人生其實都冇乜嘢係黑同白嘅，所有嘢都係有一個 spectrum 喺度噶嘛，係咪？咁但係有陣時呢，你講大話可能係為咗保護對方啦，有陣時可能係為咗掩飾一啲嘢啦，都有調查去講過話呢，其實人喺一日之內，好似係平均會講6個大話嘅。節目可能包含粗口、性相關嘅話題、政治唔正確、負面情緒，如果可以接受到嘅話，咁你就繼續聽落去啦。歡迎嚟到自言自語嘅劇場，我係思琪。即係如果有陣時可能同男朋友出街，然後佢就你問佢話我今日靚唔靚啊，然後佢就都好少會話唔靚噶嘛，即係多數都一定會答靚嘅，呢個係一個求生本能嚟噶嘛，係咪？好似我目前觀察到嘅情況咧，多數都係當女仔問男仔呢個問題嘅時候，男仔會答靚，但係當男仔調翻轉問女仔呢個問題嘅時候呢，我首先好少聽男仔問呢個問題啦，然後就係如果我係呢個情況喺我身上發生呢，我都會幾 honest 地講，即係可能婉轉啲啦，即係我唔會直接話哇咁樣衰嘅，可能唔會咁講啦，但我會話你咁樣戴頂帽都幾好睇啊，我可能會用呢個方法去表達我嘅意見。我好即係咁，當然都會有啲時候係需要咁樣暗住個良心，因為 feel 到佢嗰下情緒唔好，就點都要情緒呵護下佢先嘅。咁但係如果呢件事啦，即係我問下在場嘅女聽眾啦，即係如果你覺得有一日男朋友同你講話，哇你今日好靚啊，然後後尾發現佢嗰日根本唔係嗰條裙質咁靚嘅，或者可能你今日個 look 個妝有啲濃得滯，佢覺得太誇張嘅，咁我唔會覺得係我好似俾人呃咗。你今日明明話我好靚，但係原來你唔係咁諗，你哋會唔會有呢個感覺？大家因為呢個係我自己一個人自言自語嘅 podcast 啦，咁所以我有陣時嘅觀點同角度咧係會比較單一嘅。咁如果大家有第啲睇法咧，都可以去我 Instagram 度，有陣時可以 join 下我啲投稿啊，然後去發表或者係意見，咁我都會喺投稿度讀出嚟嘅。所以如果大家喺呢條片度聽到有一啲意見太過偏頗咧，都唔好意思，因為我就係得我一個人傾嘅 podcast 啦，咁就非常抱歉。係啦，咁咧我就早排就針對呢一個問題咧，我就喺我個 IG 度咧就出咗呢個投稿啊，問大家覺得呢個善意嘅謊言喺一段拍拖嘅關係入邊咧，到底應唔應該存在啊？有人就話要，但最後都要兜個大圈講翻個真相出嚟。呢個我係 agree 嘅，即係我認同某啲時候咧，我自己嘅比例就係我覺得喺拍拖入邊嗰個真話同假話嘅比例，首先要針對個原因係咩啦？咁個原因就係即係我哋一陣間再傾啦。但係我覺得個比例上咧，應該係可能要8:2甚至9:1比咯，即係個9:1嘅1係真話，唔係1係假話，9都係真話咯。我諗我算係一個都幾針對關係上要有 honesty 嘅人，特別係一啲好親密嘅關係，即係 even 我對 friend 都係咁樣咯。好親密嘅關係入邊咧，我都覺得係應該要有多啲嘅真話，少啲嘅假話。但係我覺得佢話呢個最後要兜個大圈講翻個真相出嚟咧，其實佢係一個比較都叫做幾溫和嘅方法。準備驚喜算唔算係善意嘅謊言？呢個我會話係唯一一個善意嘅謊言咯。即係我會覺得咧，嗱，首先咧，謊言係冇分善意同惡意嘅。我自己覺得呢度都有投稿係講咗同我好類似嘅觀點。佢話謊言就係謊言，冇分善唔善意。我 agree 嘅，即係唯一我覺得可以接受嘅所謂善意嘅謊言就係我今日搞個你嘅生日 party， 然後我諗住你，然後 surprise 你。呢個係我唯一可以接受嘅所謂叫做善意嘅謊言。即係其他所有用善意即係講話係所謂善意嘅謊言啦，但係其實佢就係一個謊言啊嘛。即係譬如你話佢問你今日個妝靚唔靚，然後你話靚啊，今日我咁樣着靚唔靚？你可能只係覺得好普通，或者你可能中意佢平時唔化妝個 look 多啲，但係你都會話你今日好靚。即係呢啲嘢呢，雖然係無傷大雅，嗱 instead of 善意嘅謊言，我會話呢啲係無傷大雅嘅謊言。或者其實每個人嘅出發點啊，去話佢去講大話嘅出發點都可以係出於佢對你或者對自己嘅善意咯。有個人佢可能約咗一個
異性嘅大學同學單獨出街食飯，咁佢就會覺得話吓冇啊，我因為咧驚你諗多咗啊，所以我冇同你講啊咁樣。即係呢樣嘢喺佢嘅出發點都係覺得啊冇啊，我驚講出嚟之後你會亂諗，你會擔心。但係呢樣嘢佢喺佢嘅出發點就話我驚你唔開心，所以我唔講。咁你唔知，你咪唔會唔開心咯。咁我咪照顧咗你嘅情緒咯。而且我同呢個大學同學又真係咩關係都冇，純粹就係嗰陣時嘅 friend 咁出嚟食個飯啊嘛。如果我要同你講，你又要擔心一大輪，可能又唔俾我出去，咁我咪冇咗我嘅自由啊。但係喺我嘅角度嚟講呢，呢個都係我完全不能接受。即係我會覺得喺情侶之間有呢一樣嘢，只要有啲唔誠實嘅嘢存在，佢就係一種欺瞞嚟噶嘛。佢就係一種欺瞞咯。所以喺我對於所謂呢個善意嘅謊言呢，我冇咁樣去分咯。我反而會話佢係一個無傷大雅嘅謊言咯。呢位觀眾投稿就係話要有謊言，因為始終呢一個關係呢，做咩都係要 take care 咗對方嘅情緒價值先。不過保險起見，應該之後都要喺適當嘅時機講翻出嚟，始終真誠先係重點。即係簡單啲嚟講呢，呢位觀眾我見到嘅就係佢會將情緒價值放咗喺好緊要先。咁呢個都同時代有關嘅，因為而家呢個時代大家着重情侶之間嗰個情緒價值啊、情緒穩定啊，呢幾個 term 喺近呢一兩年就非常常聽到嘅一樣嘢啦。但係我自己就好似又唔係非常在乎情緒價值。嗱，都係嗰句啦。如果大家之前有睇我啲 reel 會知道，我係一個偏向理性少少嘅人嚟嘅，即係我都好容易喊啊。理性同喊係兩回事，即係可能我會覺得情緒價值對我嚟講喺一段關係入邊唔係重要到佢要超越所有嘢咯。我如果當刻聽到嘅一樣事件嘅真相，佢俾我嘅激發係多過一個情緒價值，我可能會更加需要呢一樣嘢咯。但係我可以同大家 share 下，我近排呢，就有個 friend 同我講話，佢男朋友就好耐冇剪頭髮，然後呢就有少少容貌焦慮。咁佢哋就出街嘅時候呢，就個男仔就表現到有少少，就係覺得近排又樣衰啊，又剩啊咁樣。但係然後嗰個女仔呢，就個 friend 呢就話唔緊要啊，咁你咪帶帽出街咯，咁樣啦。即係佢唔係話唔會啊，你冇嘢啊，我覺得你都仲係好靚仔喎，你喺我心目中都好靚仔。佢冇講呢啲嘢，佢就係話係啊，咁你咪帶帽出街咯，咁都唔係好大件事啫。咁咪之後去剪下頭髮，咁做下運動，咁咪又靚仔翻咯。即係佢好直接地，佢唔係用安慰對方嘅情緒去行先。咁嗱，我唔知大家點睇啦，我就自己覺得係。我覺得其實係可以接受，即係女方佢當下咁直接地講話，你戴帽咪得咯，其實可以接受，因為佢就係話咗個事實，呢啲就係你而家真係唔係好好睇啊嘛，定係你想聽大話就係你話唔會啊，你而家都仲係好靚仔啊，但係然後你出到街，所有人都會知道你就係個頭好亂咯。嗱，咁你想點？我覺得其實冇乜問題，我唔知啊，大家覺得呢？即係如果有啲人係如果情緒價值領先嘅人，係咪會覺得嗰下應該要你 feel 到佢已經容貌焦慮啦，應該要安撫咗先？因為我啱啱見到我個投稿，佢話佢就係打咗兩句，佢話你冇肥到，我冇唔開心，好複雜啊。因為呢個要入翻去好內心，就係到底你哋兩個有冇一樣嘅價值觀去睇同一樣嘢咯？即係如果佢真係話唔緊要，我你肥咗我都係覺得好得意啊！你而家咁樣肥啲仲靚過你之前太瘦啊！如果我哋兩個人嘅價值觀都係認同喺呢段關係入邊，我哋食得開心係緊要過我個人嘅外形，其實係可以接受咯。嗱，所以其實講到底呢樣嘢係一個價值觀嘅配合啊！我早排就見到有個 term 啦，就係呢個叫做共生型謊言啊。咁佢就係意思就係大家有一個默契，係呢一個謊言係可以被講出嚟嘅，而大家都知道佢係無傷大雅嘅。如果我嘅肥胖係唔會令我造成一個好大嘅唔開心，而我哋兩個喺相處入邊一齊去食嘢、一齊變肥嘅過程係大家都開心嘅，大家都接受嘅，咁佢就變成咗話你冇肥到啊，你都仲係好得意啊，咁樣就係一個大家共同接受嘅謊言咯，係咪可以咁講？大家有冇曾經因為對方講真話而搞到嗌交呢？
咁我就曾經係試過即係嗰陣時同啲 friend 就落蘭桂坊玩啊，咁就玩嗰陣時就又識咗啲男仔咁樣，咁啊同入邊其中一個都幾好傾嘅，咁我都真係真心覺得佢係一個我可以做朋友嘅人。咁嗱，我自私啲睇啦，可能好多人要屌柒我，但係我覺得呢個世界唔係男人女人。咁要揾到個啱傾人都唔容易，所以我就覺得性別呢樣嘢就好死嘅啫，係咪？男仔都冇所謂㗎，啱傾咪做 friend 咯咁樣。咁我嗰晚咧就同佢傾咗好耐啦。咁啊傾咗即係可能飲完酒之後，我仲同佢一邊行一邊傾，都傾咗成3-4個鐘啦，3-4個鐘差唔多啦。因為嗰時夜晚凌晨啊嘛，咁我個 ex 嗰陣時本身係瞓咗覺嘅，咁然之後我就。佢瞓醒之後咧，我就 send message 同佢講，我好似就係打電話同佢講，我話我尋晚識咗個男仔啊，跟住我同佢傾咗3-4個鐘咁樣啦。咁佢嘅反應咧就好嬲。嗱，我首先講我自己對呢一個新識嘅男仔嘅感覺咧，我就係覺得佢係一種即係有少少係好似你識咗呢個人，你同佢傾偈咧，會覺得佢有啲位同你好似，你可以理解到佢嗰啲唔開心嘅位。你又有某部分係佢好似同你好 click， 即係如果呢個係一個女仔，其實呢件事真係好合理啫嘛，就可能你有大家好相處嘅經歷，然後大家哇一拍即合，我就當呢個男仔就係一個弟弟咁樣睇啦。咁但係我就完全冇，我同佢冇任何親密動作啦。咁但係我喺我男朋友嘅角度，佢聽到呢下咧就好嬲，然後我就再將呢件事就同我身邊啲朋友講啦，我就好棘啊，我仔仔因為而家好嬲添，點算呢？咁我啲 friend 就有啲人同我講話其實你使乜咁誠實啊？你唔講咪得咯，唔講咪冇事咯，你講完出嚟又要搞到自己煩，又要煩一大輪咁樣做咩啫？咁我嗰時就諗啦，我係咪真係唔講好啲呢？嗱，大家喺呢度都諗一諗，如果呢件事發生喺你身上，我翻去思考咗嘅，但係我係唔同意嘅，因為喺我自己對於拍拖嘅嗰個理解呢，我係覺得坦誠好緊要，即係而且我覺得每個人其實你喺一生而為人嘅情緒經歷、情緒感受上邊呢，其實好多人都會有啲類似嘅地方嘅。即係如果你話你完全一刀切就係話，佢做呢個行為肯定代表佢有啲嘢啦，咁我會覺得，你可能經歷得未夠多咯。呢個有啲似咩呢？就係我中學嘅時候會同人講話，我唔會分前性行為噶。我嗰陣時係真係確實講過呢句說話。我喺中學嘅時候係認為我哋唔應該有婚前性行為，因為有婚前性行為嘅人都係蕩婦，都係 MK 仔女，都係唔應該嘅咁樣。咁我而家我只係離開咗我嘅中學生涯幾年啫，我個世界觀已經唔同晒啦，係咪？咁即係如果一刀切就話唔應該有任何異性嘅 friend 可以傾得埋咯，我會覺得係咪真係要定到咁死呢條界？而呢樣嘢如果你調翻轉諗，有一日我嘅另外一半，我嗰陣時個 ex 佢都有啲好 close 嘅女仔 friends，由細識到大，或者佢哋一齊經歷過某啲嘢，我都會好 respect 咯。即係我都會覺得呢個關係，我可能都會曾經有一開始一齊嘅時候都會懷疑過你又同佢出街佢又要揾你傾又要成，我都會有少少覺得係咪你哋本身有啲嘢，或者佢咪中意你嘅？咁但係後尾又發現其實就真係唔係喎。咁所以當我嗰陣時選擇去好坦誠咁樣同佢講，係因為我相信佢亦都有過濾呢個情緒嘅能力。而當我將佢曾經同另外一啲異性朋友好 friend 嘅嘢同翻佢講嘅時候，佢都會剎那間明白多咗，單獨同一個人傾偈唔代表啲咩咯。即係如果我揀咗另外一半，我會希望當我同佢好坦誠講呢啲問題嘅時候，佢唔係淨係一下切就係話你咁樣做就係錯，你咁樣做就係啱，即係冇嘢係絕對嘅黑白噶嘛。而我亦都覺得我自己喺呢段關係入邊坦誠係對我自己舒服咯，即係好自私咁講，就係我同佢講唔係諗緊佢，係諗緊我自己咯。就係我想喺呢段關係入邊，我對住佢我都仲係舒服咯。我唔想因為我隱瞞佢而搞到我同佢喺呢段關係入邊有啲嘢唔舒服，有啲嘢唔講得咯。呢啲嘢其實全部都係好自私嘅角度，係為咗我自己嘅咋。然後如果你覺得承受唔到，咁我就會花時間去同你解釋咯，去話俾你知我同佢到底做咗啲咩咯，到底傾咗啲咩咯，我哋嗰晚行咗去邊咯。即係本身建立關係就係一樣需要好長時間去磨練嘅嘢嚟噶。即係同任何人、任何關係，呢個世界上嘅任何關係，你要去 keep 呢一段關係，佢都係一樣非常非常燒時間同非常燒心機嘅嘢。我會覺得維繫一段關係其實好攰啊，所以我自己唔係好 prefer 繼續玩感情咯。嗱，我講呢個唔代表我之前有玩過，之前只係懵懵懂懂，唔係好識去維繫關係。
本身人同人之間就係每個人都唔一樣噶嘛，就算係雙胞胎，佢哋嘅人生軌跡都係唔一樣噶嘛。即係嗰陣時係有一個哲學家叫卡爾榮格啊。卡爾榮格佢嗰陣時講咗一句呢，好簡單地概括咗呢樣嘢，就係一對着喺你身上好好睇嘅鞋，好啱你嘅鞋，擺喺另外一個人隻腳度呢，佢可能會着得好唔舒服。就係每個人都有自己一套嘅生活方式，都有自己一套嘅價值觀，而呢樣嘢你要同另外一個人去相處，人同人之間嘅 connection 嘅所有嘢，就係我哋本身又唔一樣噶嘛。而點樣去 adjust 呢一個唔一樣呢？就係你要花時間去溝通，花時間去經歷咯，你先至會得到一個大家相處起嚟舒服嘅方式咯。所以當我而家身邊有一啲係好難得可以得到嘅一啲關係，即係我都有一啲識咗好多年嘅 friend，或者啱啱新識但係哇好 click 嘅 friend，都要好嘥時間，好嘥心機去同佢磨合噶。咁就更加唔使講情侶關係啦，特別係而家即係我諗喺香港或者亞洲地區都係好 tend to 一個 one on one 嘅情侶關係嘅時候，就變成佢好似係一個你揀翻嚟嘅家人，你仲要有嘢瞞佢，係我自己好辛苦咯。我會覺得我翻到屋企啊，今日同呢個男同事講咗啲乜嘢，唔可以同佢講，因為佢會呷醋。唉，咁算啦，唔好同佢講啦。咁我自己覺得好唔舒服啊。所以喺一個好自私嘅角度嚟睇呢樣嘢，其實都係為咗我喺呢段關係入邊舒服。咁大家覺得誠實同埋維持關係嘅和諧之間，邊個比較重要？呢樣嘢呢，其實好講到喺我哋亞洲社會啊。我哋亞洲社會其實長期都係一種我哋要維繫和諧關係做主導嘅。亞洲人係好驚衝突噶，甚至乎我爹哋媽咪嗰一輩呢，大部分嘅人教導出嚟嘅俾我嘅 concept 都係，唉，呢啲嘢唔好咁多衝突啦，一人少句啦，做咩啫？咁樣就搞到形成咗一個氣氛係，原來我有嘢只要同人有摩擦嘅話就唔好講咯。呢個我都可以講下，呢一個呢都係我自己身上呢，就係我嗰刻講出嚟嘅時候，發現原來我都有俾呢個社會去順從化咗我呢個人呢。就係我有一次我嗰個 ex 啦，佢就係約咗個女仔出嚟食飯啦，跟住喺度傾佢哋以前中學嗰啲嘢啊，大學嗰啲嘢啦，跟住佢仲要傾咗食飯，可能食咗2-3個鐘出嚟傾咗偈2-3個鐘，咁然後我係有少少個心入邊有啲呷醋，再加埋我同呢個女仔本身唔識嘅，佢就係話我有個舊朋友約佢出嚟食飯咁樣傾下以前啲嘢咁樣，咁我就唔開心啦，就呷醋啦，咁然後呢，你睇下呢樣嘢套翻係啱啱我自己口中講我羅蘭桂坊識咗個男仔件事幾諷刺啊！明明我自己都會呷醋，跟住明明佢又係會做呢個行為，但係將呢件事調翻轉嘅時候呢，大家都係會有嗰個情緒喺度啦。Anyway， 講翻正題，咁跟住佢就食完飯之後呢，佢就打俾我啦，就話喂，我食完飯啦，啱啱我哋傾咗啲乜乜乜乜啊，咁樣同我 share 啦，跟住我覆到係嘅，覆到好 hea 嘅，咁佢就 feel 到唔對路啦，佢就問做咩事啊？你係咪呷醋啊？然後呢，我下意識嘅第一句就話唔係啊，冇嘢啊。但係我一講嗰下，我 feel 到撲街，我講大話，跟住下一秒即刻補翻，係啊，有啲嬲咯，有啲呷醋咯，有少少咯。即係其實嗰樣嘢，我係上一句接下一句喺我個腦入邊，可能只係經過0.25秒嘅時間，但係我已經由上一句我成句嘢嗰個感覺係點啦，就係唔係啊，冇嬲啊，係啊，有啲呷醋咯，就係咁樣咯。即係我已經俾個教育佢下意識第一句係要講一樣，唔知點解係要講一樣好似唔引起衝突嘅嘢。但係呢樣嘢其實講出嚟係冇意思喎，因為我嘅態度，我整緊個氣場就係已經屌你老味，我就係呷醋。咁但係我竟然開口講咗一句冇撚有用嘅大話出嚟，我 feel 到唔得，跟住我就決定直接講啦，話係啊，我係呷醋啊，咁樣啦。然後後邊就開始咗一大輪嘅溝通，嗰輪嘅溝通就係我啱啱講到要好花時間、好花精力，要互相理解嘅嗰部分。跟住嗰個溝通可能都用咗我哋1-2個鐘嘅傾電話時間去傾呢件事。咁所以你話喺我自己覺得喺亞洲嘅教育入邊呢，係太過被教導我哋要去保持和諧啊。咁講一樣再大少少嘅話題啦，就可能好多人會話出櫃呢樣嘢，就我諗好少可以做到有人一出櫃就好坦誠咁同另外一方講話我中意咗第二個。多數喺出軌者身上呢，佢哋都會話我因為要保護呢段關係，所以我唔好講出嚟。咁但係總之佢就係包裝咗自己啦，亦都係逃避嘅一環啦。我會話其實呢樣嘢呢，就係我覺得佢哋唔夠膽面對自己嘅懦弱啊，即係佢做咗呢個行為，佢驚俾人鬧，佢驚要去承受對方嘅情緒。即係而家我喺呢個狀態入邊咧，如果一日我嘅另外一半出軌咧，我諗而家呢一個階段嘅我呢，
話唔定係可以有溝通嘅空間，但係要嗱，即係咁講，如果我知道呢件事係我自己揭發嘅，應該會難啲。但係如果呢件事係對方同我講嘅，即係我話難啲係難啲去接受啊，情緒可能會爆得再勁啲。但係如果呢件事係對方佢好直接同我講話啊，我嗰日出咗軌啊，我同第二個女仔上咗床咁樣，我可能會接受到喎。嗱，雖然聽落去好 bullshit，會覺得好撚企喺道德高地咁樣去講話自己做到啲咩，但係我又真係覺得，如果佢可以，如果佢有呢個勇氣去直接同我坦誠講話佢出咗軌，我會想知係咩原因。我會想知道係咪我同佢之間出現咗啲咩問題，搞到件事要咁樣發生咯。而件事咁樣發生嘅時候，我哋應該點樣解決？我係咪仲好想呢個人留喺我身邊？佢有冇，即係首先第一樣嘢要去顧嘅就係我到底仲想唔想要呢個人喺我身邊啊？即係我仲愛唔愛呢個人啊？如果我仲愛呢個人，我希望同佢解決呢個問題。即係每段關係都會有啲佢嘅難關，佢嘅絆腳石噶嘛。咁即係當呢段關係入邊出現咗一個好大嘅絆腳石，就係佢出咗軌。我如果可以同佢跨過呢一樣嘢，唔係淨係對我或者對佢，即係我唔係淨係要佢 heal，我不停同我 say sorry，話我錯啊，我做咗啲咩啊？呢樣嘢係冇辦法改變咗嗰個傷口嘅。但係反而我覺得，如果佢係可以話俾我知佢因為咩原因而搞到佢最後做咗呢個 decision，如果嗰個原因我覺得係 valid 嘅，我覺得我可能係可以做到好完全地理解同原諒嗰個角色咯。你問我而家呢個階段啊？雖然呢啲說話都係好大頭盔，因為都要真正發生咗我先知我做唔做到。但係我就咁用理性去思考嘅話呢，其實好似係幾好嘅。即係如果佢同你講話佢個出軌嘅原因係因為佢覺得成日可能覺得我成日做嘢好忙啊，然後都冇時間去理解佢近排嘅心情啊或者點啊，佢俾咗我知道一個係我可以接受嘅原因。原來係我都忽略咗佢某一啲部分，所以佢喺嗰一下出於一個突然之間感受到終於人理解佢嘅瞬間而佢出咗軌嘅話呢，我可能需要一啲時間去 process 我自己真係做錯咗嘅部分之後，話唔定我係可以原諒呢個人咯，係咪啊？我唔知啊，死得好 bullshit 添，而家咁樣講，但大家都可以自己諗下啦。同大家分享下啲研究數據，佢話根據美國加州大學聖塔芭芭拉分校嘅一個研究表明，如果可以同人傾訴你內心深處嘅秘密呢，最終係可以令你提升自信心同埋改善你嘅心態，但係條件係對方聽到嘅時候唔好大發雷霆。好緊要，就係當你講呢一樣嘢之後，對方俾你嘅反應呢，我覺得係好影響段關係嘅。我記得我細個嗰陣時呢，同我阿媽share 親任何嘢呢，我阿媽都係會用一個你要小心啲嘅角度嚟同我傾偈。咩意思呢？就係譬如我嗰日同 friend 去唱 K 玩得好開心，咁我翻嚟就同我阿媽講話，媽咪，我嗰次我今日同 friend 咧去邊度玩得勁開心啊！跟住我阿媽就會話，哎呀，你去嗰啲地方小心啲啊！唱 K 嗰啲地方咧咩人都有噶。咁啊變咗我會收到個信息係，原來我講呢啲嘅時候，佢都唔係同我一齊開心緊嘅。咁就係慢慢累積咗好多次呢啲經歷之後呢，我就會唔再同我阿媽講任何我生活上一啲快樂嘅嘢。咁你諗下啦，如果呢樣嘢擺翻喺情感上，你成日都想同你伴侶喺佢身上得到一啲正面啲嘅反應嘅時候，佢每一次俾你嘅反應都係係啊，你就會久而久之形成咗一種咁我唔同佢講啦，因為同佢講完呢，原來係冇好結果嘅。我自己好 agree 一樣嘢，就係當聽到對方同你講一啲你本身冇 expect 會係咁樣發生嘅嘢嘅時候呢，試下擺低咗個姿態去聽咗先咯。呢個呢都係我自己發現嘅一樣嘢嚟嘅，就係當我成日發脾氣嘅時候呢，就會有一個姿態噶嘛，即係你可能就會翹手啊，然後西面啊，然後聽佢講緊啲乜啦。但係其實當你喺呢一個發緊脾氣嘅狀態之下呢，其實係好難聽人講嘢嘅，或者當佢講咩嘅時候，你都會默默地已經建立咗一個自尊心喺入邊啦，咁而你就好難真係聽緊對方講咩咯，就變成對方又會接收到你嘅 energy，就係
其實你仲嬲緊，咁所以我應該要做啲嘢咧去 please 你啊，做啲嘢去令你唔好再嬲先。咁而佢又默默可能又加咗更加多大話，更加多嘅唔真誠喺入邊。我教大家一個方法，我覺得幾 work 嘅，就係咧，當你 feel 到自己嬲緊啦，你開始細面，開始翹手嘅時候咧，將呢啲身體語言啊、肢體語言全部改成一個你願意去聽佢講嘢嘅狀態，就係唔好再翹手住先，擺低隻手，喐下個膊頭，深呼吸一啖，鬆開你緊皺嘅眉頭，你轉一轉你個肢體語言咧，會變成唔知點解你個腦都開始會肯接受人哋講嘅嘢多咗咯。我自己係覺得幾 work 咯呢個方法。最後 share 下，我覺得如果真係想坦誠咁樣去講大部分嘅嘢出嚟，而又唔想 hurt 到對方嘅 feeling 咧，係有一個叫做三文治溝通法。三文治溝通法嘅意思就係你要將啲唔好嘅嘢夾喺一啲好嘅入邊講。譬如今日你嘅女朋友煮咗飯俾你食啦，哇，好難得喎！佢今日唔知咩事，無啦啦咧就喺你放工之後擺到成台都係餸，跟住你又夾咗個番茄炒蛋，屌鹹到仆街，再夾咗個蘿蔔牛腩，屌啲蘿蔔硬嘅。咁呢個時候你可以點呢？首先你要同佢講話，BB，我覺得你今日好有心機啊，特登煮咗飯俾我食啊，多謝咗佢先。然後呢個時候你就可以加第二句話，不過咧呢個好似成身有少少鹹。中間咧你就可以講翻一啲你覺得佢做得唔好嘅事實出嚟。最後要同佢講翻話，不過唔緊要噶，我知你唔係成日煮飯，同埋我真係好多謝你咁貼心，仲肯煮飯俾我食啊。不如我哋下次一齊研究下點整啊，好唔好啊？即係你要加翻啲嘢，而嗰樣嘢都係事實，你都冇講大話喎，就係你見到佢嘅付出，你講咗你嘅睇法，然後你再話我哋下次一齊進步。Perfect。見唔見到啊？呢個就係三文治溝通法。雖然老實講我自己都好難做到，但係我教俾大家，亦都希望我教俾我自己，希望大家有學到呢個三文治溝通法。好啦，咁我最後呢，就嚟一個名人金句嘅結尾啊！呢個係一個叫做唐納米勒嘅美國作家講嘅一句話。佢話：當你唔再期待人哋係完美嘅時候，你先至可以真正欣賞佢哋本身嘅面貌。然後下一個呢，就係呢一個鮑勃馬尼，一個牙買加嘅歌手，佢講嘅呢，就係話。事實係每個人都會傷害你，你只需要揾到嗰啲值得為之傷害嘅人。咁今日嘅節目呢就差唔多啦，我都講到喉嚨有啲痛啦。當你聽到而家呢一度，我都好多謝你有咁俾心機喺度聽我鳩噏啦。咁如果大家有一啲其他我中間講到啲內容，哇，你有啲諗法喎，記得去 follow 我 Instagram， 然後下次呢就可以投稿話俾我知你嘅睇法係啲咩啦。咁好多謝大家收聽今日嘅節目，如果中意呢個 show 呢，就記得俾翻個5星好評好嘛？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拜拜。